7點咯喎，咁咧而家我哋即將咧就進行我哋嘅慈善拍賣啦，大家聽唔聽到我講嘢啊 ？OK 啊，嗱咁我哋今日咧呢個活動咧就係我哋一連3個禮拜應援咖啡嘅最後一個項目啦。咁我哋應援咖啡咧其實都係即係幫阿 Jasmine 做 promotion 啦。咁第二個目的咧就係等我哋股份咧有個地方可以大家聚下啦，咁同埋又欣賞下佢嗰啲嘅靚相啦咁樣樣。咁咧我發現咧，我哋呢度咧呢個 cafe 咧有個特色嘅。咁啊第一個特色咧，睇下你哋有冇留意到咧？我哋呢度啲相咧同其他群組唔同嘅，我哋全部都係自己影嘅，全部係自家嘅攝影師啦嘅製作嚟嘅。咁啊，除咗窗門呢4張，因為咧幫佢 promotion 做佢嗰個嘅新歌啦。咁其他呢啲咧，全部例如播緊嘅 video 咧，都係我哋自己嘅攝影師嘅作品，同埋我哋自己咧，全部都係一手一腳自己整上去啦。係啦，我哋會慳翻好多錢嘅呢一方面，係咪啊？即係唔需要請出邊嘅人嚟幫我哋做啦。咁呢個係第一個特色啦。咁第二個特色咧，我留意到咧，中年好聲音裏邊所有嘅 fan club 裏邊咧，都係冇應援咖啡嘅，係得我哋有嘅啫。Even 係啦，咁呢個咧係一個好有，即係我哋好有一個特色嘅地方啦。第三個特色咧就係咧，其實咧我哋做慈善啦，咁第二啲群組咧又係冇咁多慈善嘅項目嘅。嗱，我哋今日咧正就係喺呢度咧做一個慈善嘅項目，咁我哋將所有嘅收益咧就係捐俾嚟緊會係公益金8萬行，係咁係咪可以喺度宣佈啦？係，好啊。好，咁嚟緊咧就我哋11月30號咧，我哋報咗名就行香港島同埋九龍區嘅公益金8萬行。咁今次行嗰個地點咧好特別嘅，就係行新嘅一條道路，佢係貫穿九龍成個中部嘅一條新嘅路，未開放俾公眾嘅。咁今次公益金咧就會係，所以參加嘅人咧係一定要有一張步行證先可以去呢一個地方。咁大家咧就我哋過幾日咧就會出通告啦。咁希望大家到時就踴躍參加。咁其實呢個時間咧嗰日係星期日嚟嘅。咁時間好短嘅，因為佢行嗰條路咧係行3點幾公里 ，which is 係我諗2個鐘內行晒㗎啦。咁我哋其中今日嘅籌款咧就會擺落去呢個公益金8萬行呢度啦。咁如果我哋都再仲有多啲錢，因為我哋應該仲有其他項目要會拍賣嘅，咁亦仲有其他嘅錢，我哋就會再擺落去嚟緊我哋譬如1月、2月嘅活動上面啦。咁每一個活動咧，我哋都會希望大家股份可以參與嘅。今次我哋都係參加嘉賓隊，嘉賓隊咧就係可以係有代表可以上台同李家超同埋同啲官員影相嘅，係啦。咁啊，所以同埋我哋起步都會係起步先咁樣咯。咁希望大家到時就踴躍支持。好，咁我哋係咪首先就係會開估幸運兒啊？咁我哋今日嗱，今日咧我哋有幾個環節啦。第一個環節咧就係呢度牆上面呢啲掛起嘅大相啦，咁就係暗標嚟嘅。咁我哋一早咧就已經喺網上啦，同埋呢度咧有啲實體嘅標書咧就已經投晒標啊，截咗標啦，7點鐘。咁第二樣嘢咧就係大家會好緊張刺激嘅咧，就係呢啲細相啦。咁呢個大家可以睇定你嘅心頭號啦。呢度有咁多張，全部都係 Jasmine 嘅靚相。好啦，咁咧跟住我哋仲有第二啲項目係可以競投嘅，例如你見到後邊嘅巴士啦，呢個舞台王者嘅風波啦，係啦。咁如果屋企有位咧，就絕對係非常之值得嘅。係啦，如果大家有興趣呢個光與影展覽呢一塊咧，都可以拎翻屋企，我哋包送貨嘅，係啦。咁跟住咧就係嗱，我哋咧仲有啲咖啡包，亦都係慈善嘅。係啦，咁啊有60蚊一包，咁大家可以咧就買嚟送俾朋友啦，自己留念啦。聽講啲咖啡粉係好出名嘅，呢個咖啡粉係我哋阿 Johnson 咧精心去揾翻嚟嘅。係啦，同埋上面都我哋會有晒。係啦，咁大家有興趣可以當做慈善咁買啲翻去咯。咁好啦，我哋先講寶盒先啦，好唔好啊？嗱，寶盒咧係阿卓輝嘅精心設計嚟嘅，有阿 Jasmine 刻咗阿 Jasmine 個樣嘅。
麻煩攞個寶盒出嚟俾大家望下。嗱，不過你中意都冇用噶啦，要等下次啦，因為得一個啫寶盒。好啦，咁我哋宣佈啦嚇，寶盒咧得主係等，呢個冇錢噶嘛係嘛？呢個冇錢噶係嘛？攞曬錢啦 ，OK，呢個係阿希文得到，好嘢！好啦，係啊，出嚟影張相啊！投標300蚊，多謝希文，希文影張相係啊，阿希文用我影張相。你吹你個寶物。係揾阿張文出嚟，揾阿張文出嚟。好啦，咁跟住第二張咧就係紅色衫呢一張，紅色係啦，我哋叫佢做活著 fever 嘅。估到邊個投到啊？大家估唔估到啊？好啊，自己出聲啦！邊個投啊？邊個份投呢張啊？我冇投呢張。好啦，開估啦，就係 Kitty Wong 啦，好嘢！好犀利啊 Kitty Wong，你自己講幾多錢？其實唔係好多嘅啫，少少1,800蚊。係啦，1,800蚊，多謝晒。好啦，咁第三個樣嘢咧就係一生所愛啦，白色呢件衫打條呔喺前面嗰個啦。咁呢個咧就係阿 Cat 姐投得300蚊，好嘢！好啦，跟住咧又係白色衫，第二次嗰件啊，即係巡演第二次嗰件啊。咁嗰個就係歸來吧啦。咁就係阿司徒，阿司徒今日冇嚟，佢係880蚊投到，好嘢！好啦，咁跟住咧。My Way 呢一張啦，即係佢好大隻呢一張啦，咁咧就係本人投得嘅500蚊，係啦，呢張我揀嘅，所以我一定要投翻。咧就係古着咧係最受歡迎啊，好多人投咗喎，有幾個人投咗啦，係啦，咁就係都係 Kitty Wong 呢個，哦 Corina Wong 啊，係啦，1520 Corina Wong，佢冇嚟嘅，係咪外國嘅股份嚟㗎？係香港嘅股份，香港股份。不過今日佢唔得閒嚟，我出咗門，咁我哋會幫佢 keep 俾佢嘅。1520啊，好嘢，好好啊。好啦，咁下一個咧就係 stand up 啦，即係 stand up 即係嗰張，嗰度嗰張，係啦 stand up 啦。係呢張好靚噶，其實嚇，咁就係啊 CY 300蚊CY，一個股份啦 CY 嚇，係今日冇嚟嘅。好啦，跟住咧下一個 follow me 咧，即係呢張 follow me 啦，呢張係啦，呢個咧都有兩位咧係出同一個價錢喎，咁大家你估下邊兩位啊？都係500蚊，就係卓輝同阿 Rosa 啦，咁你兩個嗱證明咧，我哋冇做馬嘅，真係係出嚟猜好唔好啊？啊卓輝出嚟，卓輝私了，我哋 cut 開佢一半。哦，你要頭定要尾啊？定要左要右啊？左要右，我哋 cut 開一半。好啦，好啦，咁跟住剩翻呢一張咧就係重口味啦，重口味。哇！呢張都有兩位個投到喎，咁結果係邊位投到咧？就係文娟啦，300蚊，好嘢！嗱，另外一位係輸咗幾蚊嘅咋，佢就係出少咗幾蚊啦，咁就係文娟得啦。OK， 好嘢！嗱，咁我哋8張咧就已經順利完成啦，而家到最緊張刺激嘅一部分咯喎，係咪啊？係。OK，咁我哋先玩乜嘢咧？第一隊，我哋先玩邊啊？玩相先啊？定係玩巴士？玩嗰個先啊？好，揀邊張啊？阿 Cat 姐，你嘅作品，你揀一張出。呢張，嗱呢張大家要睇住啊！呢張勁啊！呢張演唱會啊 ，OK， 100蚊底價嚇，舉一舉手就係50，即係而家舉手就100先，跟住就係50。好啦，大家擺定離手啦。好，呢位100 ，OK 有冇100？好出嚟，大家隨便，我哋俾啲時間你，你哋係慈善家，你出嚟望。好啦喎，嚟咯喎，嗱，再嚟嘅話，由100蚊開始，100有冇多過100？150有冇？150你準備敲鐘咯喎，敲咗鐘就係㗎啦。希文150係啦，繼續啊！有冇？200
200，你都係 Catherine 啊？哦，OK， 200有冇？仲有冇？補就200、250、250、300，哇400，喂500，哇喂而家100咁大嘅點解？500有冇？600。700，喂，700，仲有冇700？嗱，好意頭啊，800好意頭啊，好犀利啊！幾多？900，點啊？1000喎！哇，你兩個真係好犀利，點啊？1000幾啊？1100喎！係啦，仲有好多點啊？1100一次，1300，仲有冇？1300嗱，第一張已經玩到咁大啦，大家1300一次 ，Catherine 啊，1300一次，1300兩次，1300三次，哇，好勁啊！好，你出嚟影張相，係啊，出嚟影張相啊！出嚟影張相，好啊！係啊，我影翻張相嘛。認證，多謝你啊，好有多謝你，好有善心，多謝你，你中意，你太中意啦。啊 good， 好，得㗎，你攞翻嚟係嘛？係攞翻嚟啊！你唔使擔心啊 ，Cammy 會追你嘅。好啦，跟住呢一張啦，哇，呢張好勁啊，情深款款啊，大家睇下，哇，係呢個係粉紫色啊，演唱會啊，好靚啊，唱呢個唱咩唔記得咗，一首獨唱的歌好似係嘛？係一首獨唱的歌。好啦，嚟咯喎，100蚊起跳 ，OK， 100蚊一位，一次100蚊，85，你幾多？200，250，哇！佢玩得咁大嘅，佢要志在必得。500，仲有冇？500一次，500一次，500兩次，500三次。恭喜你！嚟，好啦，呢張啦，哇！喂，呢一張就係呢一張係咪啊？唔係，左度仲有。好啦，嗱，大家望一望啊，望一望啊，係，望一望啦。好，嚟啦，100蚊底價，100。有冇人要？幾多？100，85，而家100啫。係啦，200，300，希文300，你要唔要300？有冇人300？400，阿 Catherine 仲有好多喎。600，下次要揾埋你個仔嚟我諗。有冇？600 Catherine 600，希文700，有冇？仲有冇？有冇？希文700，希文700一次，700兩次，700三次，好嘢！希文出嚟影相，中間希文，啊，心頭好。哇！呢張嗱，見到心口啊！你會唔會第一口價你跳啊？我跳。哦，OK， 嗱，100底價，有舉手，有中意嘅就舉手，有冇？100咁靚仔係，你幾多？85一次係，200，仲有冇？200，300，話一跳跳到300，睇清楚。500，呢個唔跟入，佢唔跟遊戲規則嘅，唔緊要。哦，500啦就好嘛，500，仲有冇？500一次，500兩次，500三次，哇！好勁啊你，好勁啊你！影相，我哋影翻張相先。恭喜你啊！
嗱呢張唔得了啊！呢張咧個名叫不得了，大家望下，哇真係不得了啊！擺喺屋企真係好，真係搞唔掂。呢張咪搞唔掂啊？搞唔掂。嗱，不如咁啦，呢張既然搞唔掂，我哋就100蚊起跳好唔好？即係100咁嗌上去好嘛？冇50啊，呢個冇50啊。OK， 100有冇？200、500啦，嗱一跳500啦，500文娟幾多？文娟600、800，哇！1000，1200啊，1200，阿希文1200，跟1500啊！揾人撳住阿希文啊！如果唔係其他人冇機會㗎啦。嗱呢張啊，呢張犀利啊，想喊又喊唔出嗰隻樣啊！100蚊開始，邊位舉手？好，200文娟200。哇！你又唔跟呢個遊戲規則啊？500一次 ，Rosa 500一次。500兩次 ，Rosa 500三次，自己敲啦！你緊張，好嘢！多謝。計啦，100蚊開始嚇，好，1、2、3，100。邊位先？你100 ，OK。你一跳就500啦，點啊？500喎，500有冇？500一次，500一次，500兩次，500兩次，仲有冇？500一次，500兩次，500三次，成交。哦 ，Catherine 又係你啊！你都係 Catherine，你加我，你要加油喎！多謝。有得有滿啊！好 very good。好啦，呢張嗱，大家睇下，都係白色衫，白馬王子碌啊！係嗱，大家望下，真係咁啱嘅。好，嚟啦！哇，好靚仔，呢個好靚仔啊！見唔見到？好，嚟啦喎！100蚊投標，舉手投300，嗱有文娟一嘢300，仲有冇300？300有冇？300有冇多啲？300，哇！300一次，300兩次，300三次，成交！文娟恭喜啊！喂，趁佢喺度，趁呢個喺度，快啲影圖嚟啦！文娟，好嘢！我帶你多啲啊！嗱呢張咧，據說咧，我哋就攞嚟做咗日曆卡嘅，嗰啲日曆卡一擺低就秒殺㗎啦，啲人咧係搶嘅，就係呢張啦，就係呢張，咁快！趕時間，喂趕時間啊佢！哇好犀利啊 Connie 1000有冇？1000一次，1000兩次，1000兩次，係1000兩次，1000三次，哇！好犀利啊你 Connie 真係。仲有，我代表公積金多謝你啊！好，喂，今晚2張咋嚇？哇！睇投唔到呢張咧，仲有呢張差唔多嘅，係啦，嗱，大家望一望啦，心頭好啊！OK，100蚊起跳，開始。
哇，文娟又係你。好，300有冇？仲哦，300一次，400哦400，Yami 400，Yami 400。你望嚟俾你個 friend 啦。400一次，400兩次，400三次，好耶！Yami 好耶哇！真係啦，最後一張啦，大家。出輝中意啊！我諗呢張好密尋龜仔。OK， 嗱，大家望下紅衫㗎嚇，哇，好靚，好靚仔啊呢張。死啦！我想出手冇機會完全。有。好，100，我嗌300。有冇人要？300有冇人叫？有冇人要啊？我唔係啊，我講下㗎咋，你哋可以多啲啊。我諗住拋磚引玉咋。有冇？仲有冇？300有冇？300一次，係喎，一金一人喎。300蚊兩次，有冇人？300蚊三次，好嘢！我得咗。都知有啦佢。喂，等陣我攞張嚟，唔係啊，攞嚟影相啊我哋。係啦，巴士，喂，都係100蚊底價係咪有名嗰上面嗰？100蚊底價，100蚊底價。好啦，大家準備啦嚇。準備啦，有名嗰上面嗰啲啊。OK， 100蚊一次。500兩次。Raymond 準備啦喎。Henry 都有你喎。Henry 有冇興趣？Henry 有你個名喎。503次，希文好嘢！好，中間嚟。最後一件啦，就係呢個，哇，勁到不得了啊！底價都係100啊，好抵啊，底價100。好，200，文娟話200喎，有冇人想拎翻屋企？拎翻屋企，好靚㗎。200，仲有冇？200。係咯，早知喺你屋企。好，200一次，200兩次，200三次，文娟。好啦，最後啦，問咖啡有冇人認購？60蚊一包。